好多人翻唱過，你去挑戰呢隻歌，你個膽都唔細。我都已經人到中年了嘛，但是我好像別人經歷的很多事情，我很小就在經歷。我大概陸陸續續，我從小學的時候就有同學離開我，曾經的朋友啊，曾經的愛人啊，長輩啊，親人都陸陸續續離開的時候，就會想，唉，聽不到了，我就在這裡用歌聲向天國對他們喊，歸來吧，來我心裡啊，來我夢裡再相聚啊。哇！你咁樣搞到我水寶搞唔掂喎，真係頂唔好啫。睇睇。91分。我首先問個水寶爆咗個肥媽先啦。我哋呢啲一定爆嘅個水煲咁樣，真係你可憐下我哋啊，大佬啊！你要補妝嘅，你明唔明啫？都喊到180咁啦，喊到黑眼圈咁啦。或者我哋嘅經歷啊，死啦！唔驚，慢慢。我哋嘅經歷太多，咁我話真係喺我哋嘅身邊嘅人走啊，真係啊！以前嘅電話簿都刪咗好多，而家最慘咧就喺個電話度成日要 delete。所以好似佢唱話叫大家歸來嘅時候咧，即係我自己嘅感受係特別大嘅，因為我咁多個細路哥啦，咁多個孫啦，因為佢哋結婚啦，佢哋再生仔女嘅時，佢哋唔會喺你身邊，喺獨個走咧。我哋做老人家要學識放手。但個心裏邊咧，一路都想佢哋久唔久翻嚟啦，久唔久翻下嚟啦。咁即係我聽佢唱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個心真係感覺到嘅，真係感覺到嗰種渴望走咗嘅嘢去翻嚟。呢樣嘢係佢俾到我好深嘅感覺。多謝阿媽。我嗰個感情都好澎湃，自己都喊嘅時候，其實真係好難唱歌。其實已經唱得好好。今日其實我聽到有少少瑕疵嘅，聽到有啲高音有啲 flat 啦，係咪？跟住我覺得你啲 vibrato 嗰啲震音咧有少少大啦，震得有啲位係有少少 out of control 嘅，我的確覺得。但係我都好理解啦，所以繼續加油，珍惜身邊嘅人。多謝可怡老師，珍惜身邊嘅人。係多謝可怡老師。Kaden，你啲氣咁好，係好難得，真係你除咗用個口同鼻，你係咪攞有都識唞氣㗎？加拉仔，覺得佢係咪？一路喺度唱緊嘅時候，好犀利啊！真係嗰邊啲氣喺度入緊，佢之後唔使呼吸啦嘛，就話嗱，呢個係你嘅口處強項，但係呢首歌裏邊咧，有時咧你就覺得我啲氣夠啊，我呢度唔使唞氣啦，去埋啦。其實咧，你係應該要適可而止嘅，因為一隻歌咧有每一個句一個 phrase 一個 phrase， 咁如果你拖得太多咧，咁你就會令到嗰件事咧冇咗個停頓位，冇咗個呼吸位咧，係會去得太盡啊！但係如果唔係你嗰樣問題咧，我真係幾乎會俾20分你。多謝老師，可怡老師。